例如咧，佢跳到一半，佢即刻跳，你即刻開嘅話，如果對面有閃耀，佢跟得上。 佢跳到一半，跟住你，佢跳到一半，你閃耀離開個範圍，跟住再撲翻佢就得噶啦。 真系冇摸嘅，出嚟出嚟，到底有咩用咧？我先唔知我行去边啦，即系只捞窿咁好跑。这么惨。 哇！肥肥都開咗大，佢開咗大，好狂啊！好少見喎呢個，哇！多謝天天放，呢個應該唔係，點樣讀啊？即係唔識讀得呢啲？佢應該唔要推走佢，佢點會打？藍乜乜乜，藍乜乜乜，點樣讀啊？屌料啊！ 多啲啊！即系点啊？妖日文啊！学多啲啊！无聊啦，咪答咗你。哎呀，好卵烦啊！你老烦，跟咗你又要问。喂，6.3火影我识玩啊！几时玩啊？ 哦，你唔走啊！你唔够我跑，你唔够我跑。神哥，神哥，推推推啊！帮翻佢，快手！我理佢，推又帮佢。得得，过嚟，过嚟，推唔过嚟啊？咦，爆卵死咗你，嗱，帮你拉嘢啦。 W啦，啊，升到一隻，你都打包嘅。W 系W，唔系啊，W你W有加有回魔嘛，难W嘅嘛，记得咗啦。好似一秒。
唔系一秒啊，佢回一定嘅魔啊。嗰个系个隐藏嘢嚟噶，冇记错系，好耐噶啦，好耐之前讲噶啦。阿如，你买一只 PC 做咩啊？只 PC 做咩啊？高跳啊！我都去高跳啊！阿如，你又买一只眼嚟守护中路嘅和平啊？我左边已经有一只。我觉得放下路，即系放下面个草冇用嘅。对面只老老平射下落去喎，阿 Boo 直接行咗下路，佢俾 Hilly 打爆咗，直接行咗下路，哪正啊！直接行咗下路，你蓝宝系唔可以抵挡住大木，佢完全冇控制，真正冇控制嘅蓝宝究竟有咩用呢？六哎呀你错了。不是想着 cam 啊最搞笑啊。哎呀你走那边的话就爽了。来打哎。啱啱佢跳完你开佢啊嘛，佢跳完你开佢啊嘛，矛佢做咩啫？佢冇咗支跳杀你唔到嘅一波。哦，咁观察对战 ，Zero Face EC 冇咗招 E， 佢就肉锤砧板上，要知道呢个道理。E 系边招？跳咯。唔通飞丝用咗 Q 我叫你开佢啊？人哋飞丝专飞，你谂下先啦，系咪先？人哋飞丝专飞喎。开呢个开呢个开。人哋飞丝专飞喎。嗱，得，你做下慢。再慢慢先。点知我中意人？我第一眼睇咧，以为嗰个真系。喂，呢啲有啲弱智喎，直接企喺蓝宝 G R 上面劈喎。哈哈哈！直接企喺蓝宝 G R 上面劈，我咩料啊？明唔明啊？靓佬中意食屎啊！